牌應該係掛喺上邊咁，應該擺喺地下。哎呀，犀利啊！掛喺上邊都諗到啊！黃師傅，呢個答案係錯嘅。孫耀威，人字寫錯咗。大學生先係啦。孫耀威先生，呢個答案係啱嘅。大家睇完正確答案啦嘛，我哋繼續去片。Grace 啊，有事咁眼瞓，電話都唔打我翻嚟俾我。媽，我18歲㗎啦，出嚟做嘢做咗成年啦，仲使咩下同你報到啊？電筒啊，條電線啊，唔係個燙斗啊，個燙斗條電線咧冇咗啊！電線會唔會係無線燙斗咧？係啊，我要話俾你知，孫耀威先生嘅答案係啱嘅。我哋睇請睇片，呢個有線嘅嚇，跟住睇到呢個就係無線嘅，唔係電視啊！而家我哋講緊嗰個無線嘅燙斗啊。OK，我哋繼續去片。你講緊邊個啊？你個堂妹啊，喺加拿大寄嚟嘅信啊，佢話俾人搞大個肚，而家問我攞錢嚟落仔啊！好啦，偉仔，我想知道一樣嘢，你係撳鐘嗰啲人覺得有少少谷氣啊？你哋氣憤啦！我驚個 contact 唔係幾好撳唔着，所以大力少少。好，咁請梁生解答。個郵票，郵票點啊？有咩事啊？郵票喺加拿大寄翻嚟郵票唔係咁嘅。梁生，你嘅答案係啱嘅。睇下你有幾多分同埋答案啊？佢係應該攞到200分嘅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去片。你唔好飲住啊！你教個女啫，你係咪食飯先啫？我冇食，我嚟問你，你同嗰個阿星啊？你今日咁拍拖有冇㗎？孫耀威，係咪啲水喺度流緊啊？咁水去咗邊啊？去咗邊咧就唔知去咗邊啦。咁孫耀威先生，你嘅答案就係啱嘅。我哋睇睇個咁簡單嘅答案啊！冇錯啦，喺我掃安德尊背脊嘅時候咧，我係故意引開注意力，大家睇下啲水咧係越嚟越低嘅。所以呢個答案，琴都睇到應該係300分，即係1830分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去片。咩？婦科女西醫，黃兆基。個女主角好似叫梁美霞嘅，嗰度寫咗梁美雲。所以黃兆基生，你嘅答案係啱嘅。我睇下次嘅答案嚇，去片。梁美霞，你有咗2個半月身紀喎，你下個禮拜再嚟覆診啦。係300分嘅呢條，恭喜晒你！恭喜你，黃生！我哋繼續去片。哇！咩事啊？咩事啊？拍晒台咁。我好擔心我嗰個牌會唔會壞啊？冇所謂嘅。佢撳咗6個 number 啫喺電話度。係咪6個 number 咧？不如我哋去片好嘛？好啊！我哋一齊去片。6個字咋？係得6個字嘅啫。香港冇一個電話係打6個字嘅。有幾年前啦，但呢個片新拍嘅。所以我哋梁兆基嘅答案係啱嘅。咁樣你可以攞200分。大家亦都睇個片啦，我係想大家解答下咧呢個問題啊。問佢係咪真係想同個男仔結婚咯？因為如果事實上有 BB， 咁睇佢兩個即係肯唔肯？但係如果真係太細個話，落咗佢咯。想結婚嘅咁咪結婚咯，即係如果唔未係時候結婚嘅，咁唯有就即係揾家庭計劃指導會啊，研究下嚇。先唔使驚啊，星一定負責任㗎，即係香港讀得大學嘅一定負責任㗎。咁等到佢就安定落嚟咧，就約對方